留俾大家睇下啦。呢度就係我哋初入嘅課啊，乜都未整嘅，其實所有嘢都未整嘅。俾你哋睇下。我而家入咗啲少少嘅課啦，試下睇下個效果係點。不過呢啲拎翻出嚟先。嗱，呢度就我哋入咗少少嘅課，跟住就試下砌下到實找。少少嘢我哋都已經有整過下啦。我哋係5月1號先開始正式接呢一部機翻嚟，可以交俾我哋自己去做咯。不過琴晚都試過下啲嘢㗎。而家個弊病係咩咧？而家琴晚因為我好似試得太勁嘅，試得太耐，做到凌晨2、3點喺度試下玩呢一部嘢咧，好似個天車呢一個位咧，要擠嗰啲 W40 啊，唔夠潤滑啊，啲嘢去到呢一個位咧就喐唔到啦，佢喺度。試一試先，而家噴一噴佢先。個頂手教咧呢一部嘢咧要定期要擠呢啲嘢嘅，佢話要擠嗰啲條天車呢一個位喎，但不過要小心唔好噴到啲貨咯嘅。佢話要定期要保養喎，佢話應該係擠呢一個位啊，佢好似話係。唉，試下睇下得唔得先，擠就擠咗啦。唉，我已經成手都污糟咗啦，已經。試下開下，哎呀，都好似唔係好得喎個天車。唉，拎翻啲貨落嚟先。好多貨喺晒度啊！琴晚喺度不斷試啊，試。等我整一整佢先，佢好似都唔係好 work 喎。得啦喎。仲有邊個位要噴？我搞一搞佢先啊！攞翻張凳先。初步個就係咁樣啦，呢個 setting 就係，因為我琴晚已經執過下啲嘢，嗱，你試下睇下得唔得啦？我嘅仿效翻石門嗰個嘅，我有問過嗰個台主究竟點樣 set 嗰個啲硬件嘅，咩擋板啊、尺啊嗰啲嘢，嗱，初步同佢差唔多樣嘅，但係我原來研究過咧，呢一部嘢咧係細過佢嗰部嘅喎，因為佢爪係唔夠高嘅，原來我呢部係細過佢啲。嗱，你試下睇下好唔好玩啊！而家，唉，唔知睇唔睇到嘅你哋個 cam，坐低先，我睇唔到嘅你哋，都係琴晚嗱，佢而家無限試啊，可以睇下。試下睇下翻嗰隻爪睇下點啊，因為琴晚試咧隻爪係好慢嘅，個天車推得。好似唔係好順嘅都仲係，係啊，執嗰啲嚟啊，係咯，都仲係唔順暢喎，唔得，都仲係唔得，搞佢先。唉，喂，俾你睇下。學時候自己學玩嚟㗎，嗰啲咩甩爪甩弓咧，嗱，我自己一砌咗個台喺度，跟住淨係打呢一隻 Jellycat 啊，睇下點啊，嗱，大洞乜都冇嘅，你睇唔睇到啊？大洞啊，睇下佢可唔可以咁樣可以靠佢咁樣出啊？試下自己玩下，係，好啊，嚟啊，試下啦。租咗個場翻嚟俾我試下自己任玩啊！呢個係上手 setting 嚟啊，
好似係夾，都係夾嗰啲大公仔嘅。即係佢又係嗰啲大動畫，而家試下 Jellycat 啊，嗱擺喺度最入試下玩下，睇下可以幾多下打啊！啲甩爪，喂，佢俾喺度任玩嚟喎。租個場翻嚟幾爽嘅啦，可以自己喺度任玩嚟㗎，喺度成日啲甩弓，係啊，飛翻入去啊！喂，唔得，嗰啲咩搏搣啊、脫爪啊嗰啲啊，咩數拍嗰啲啊，嗱，你睇下，嗱，如果我完全唔識啊，佢而家喺度任玩任學啊！我連嗰啲咩數拍嗰啲我都未知嘅，試下可唔可以就咁純粹咁樣可以打到個洞口啦？嗱，又飛翻佢啦！喂，喺度拖啲，俾我喺度練啊！唔知高手有咩直拼呢一隻都唔知有冇得打咧？喂，啊全包，唔知你哋個 cam 喺唔喺度啊？第一次嘅咁樣錄啊，開始褪前啦可以。唔得。喂，又飛翻入去，我想閂埋個玻璃先，好似有啲嘈啊！嗱，錯拍啦，睇下先，條鎖匙喺邊？咦，我揾翻條鎖匙先。唉。唉，繼續啦，鎖翻先。唉，耐咗啲機係。好，直拼，直打 JC。你知唔知要用幾多下 ？Miss 啊！有二手啊！唔得。我唔知自己計咗用咗幾多錢啦已經，唉。喂，冇晒錢喎，入錢先。比我想象中難玩喎，喂，唔得，起唔到嗰隻。嗱，開始近啦，可以近個洞口啦，唔得。80蚊寶夾啊，打喇布布啊！呢個台上手係，哦，又飛翻去。喂，唔得，大洞都未必打到，更何況有洞啊！
係啊，要慢慢夾啲褪出嚟喎，而家係。哇！爆晒！其實佢而家係計幾多拍咧？我又打晒啦，又冇咗50蚊。喂！哇！淨係打呢一隻嘢都打咗成200幾蚊啦，你唔知高手打唔打到呢啲嘢？啊，包晒，又飛翻入去。佢開頭個爪佢好大啊，我自己教翻佢，冇爪佢，冇爪佢都好似都夾唔起咁樣，慢慢大啲啦。喂，你開始近啦，唔得，左右，係咪咁？唔係咁，喂，唔得，唔得。大洞都打唔出啦，更何況有擋啊！喂！又飛翻去，哦，50蚊又玩完，幾嚿水都出唔到呢一隻嘢喎！我而家，唉，兩爪得唔得啊？喂！都唔得，單挑都唔得喎而家，哎，屌！有冇高手可以玩到呢一台嘢？喂，又褪啲，好大進展。哇！漂移喎佢。喂！喂，搞掂。差啲。喂，已經成功。喂，嘢俾我練到我黑掹掹嘅呢隻嘢。再嚟個，佢好似漏下咁樣流出嚟嗰啲嘢。啊，跳機嚟㗎，20下。喂，20下即係1嚿水，有得飛出嚟啊！唔得，10蚊啊玩咗。漏出嚟啊！呢啲咁嘅技術台都唔知要花幾多學費先得。喂，切！你可以溜下喎，唔得。究竟係點樣甩嘅咧？好撚難啊！玩晒，100蚊玩完，唱咗100蚊又再20下。兩爪咁嘅，好似好啲喎呢下，係咪慢慢褪啲搣個頭啊？
漏啊！漏唔到。哇！見啊！咁啊，唔得，直插佢啊！嗱，咁啊嘥咗5萬。喂，搞掂！哇！又嚟挑戰喎〜